我交個時間俾我哋梁志豪弟兄，係啦，佢會為我哋做一個專題嘅分享，俾啲掌聲佢先。個個都冇人去到嘅。好，唔該晒我哋電腦部嘅哥哥。頭先嘅分享咧，最緊要係真，真並且係好感人。頭先無論係阿少珍姐，無論係怡姐，我哋都係識咗佢好耐，冇得假㗎。好，我哋睇下今日我哋嘅主題信息好唔好啊？今日我哋係咪講2026嘅新曙光啊？2026新曙光咧，我哋咧就用一個快閃技術嚟到睇下2025年發生嘅世界大事喎。幫我做呢一個 PowerPoint 嘅姊妹話俾我聽，佢做咗10幾個鐘，你睇15秒啫。我哋睇下2025年有啲咩世界大事回顧好嘛？嚟咯噃，戰爭啦、地震啦、空難啦、水災啦、火山爆發啦、槍擊啦、大火啦，呢啲事充斥咗我哋嘅新聞報告，大多都係唔開心嘅嘢，死人難免，損失難免，呢個就係2025。雖然喺2025裏邊咧，我哋有一啲開心嘅事喎，包括啟德體育館開幕啦，係嘛？又有全運會啦，係嘛？又有好多科技突飛猛進，帶嚟人類好多嘅建設。但係我總結2025年係一個字，呢個字就係個亂字。咁2026年2026嘅曙光，我哋等緊啲乜嘢嘢呢？各位，你係咪等緊美國越嚟越強？你係咪等緊中國越嚟越強？定係話你等緊啲科技 AI 繼續改變我哋嘅社會呢？嗱，我哋睇下咯，知唔知呢一件係咩嚟㗎？呢一個咧就喺華宜街嗰隻牛，咁啊當然咧佢真嗰隻咧就係牛氣沖天，就係講到佢嗰個股市好勁啦，係嘛？咁但係呢一隻牛咧，我哋就係影呢一張相，就俾大家睇美國今天嘅局面。美國係咪好強咧？美國能唔能夠影響同埋改變呢個世界，又帶嚟全世界嘅幸福咧？嗱，而家美國佢最大嘅困擾就係佢國家冇錢啊！佢可能係全世界最窮嘅國家，美國啊！我唔係講笑啊！你唔好睇佢好似真係好風光係嘛？乜都有，武器又有嚇，華爾街又主宰全球嘅金融經濟。原來咧，美國嘅國債係40萬億美金啊！佢排全世界第一。全世界排第2、第3嘅國債咧，就係中國同埋日本。但係中國同日本每個國家嘅國債都係3、4萬億，但係一個美國係40萬億，係日本或者係中國嘅10倍以上。嗱，美國咧每一年嘅利息啊，要俾利息㗎嘛，國債係咪？佢嘅利息講緊萬幾億。佢嘅聯邦政府即係國家嘅收入咧，係約莫5萬億。咁啊，但係佢要俾利息，就即係話將佢23%咁上下嘅收入啊，要嚟俾利息啊，都未還債。佢俾嘅利息係多過1年嘅國防開支添。嗱，你話美國點算啊？每個美國人一出世，佢就平均要承擔香港錢100萬嘅國債。嗱，我想問下坐喺呢度嘅朋友，你有邊個爭緊100萬呢？嗱，唔好講你間屋按咗樓啊，你間屋按咗，但係即係你仲有個磚頭喺度抵押啊嘛。但係呢度係冇磚頭冇抵押，每個美國人係爭緊
100萬香港錢嘅國債。咁喺美國嘅聯準會啊 （Federal Reserve） 佢哋嘅調查，去睇下美國嘅家庭佢哋嘅收入同埋佢哋嘅經濟情況。你喺舊年啊，如果你問一個美國家庭攞400蚊美金，400蚊美金即係約莫3000鬆啲蚊港紙啦，係嘛？如果佢有啲緊急嘅事，譬如架車壞咗啊，或者個廚房漏水啊咁，要佢攞400蚊美金出嚟咧，1/3嘅美國家庭係攞唔到嘅，佢哋要喺信用卡或者喺銀行借嘅。嗱，呢個就係美國嘅現狀。美金好似好大係咪？全球都需要美金係嘛？我話俾大家聽啦，而家好多全世界嘅央行啊、中央銀行拋美金，跟住點啊？儲黃金。問下大家知唔知今日香港黃金幾錢一兩？講緊5萬蚊，5萬蚊一兩，當然有上落。嗱，各位親愛嘅朋友，我講呢啲數字俾大家聽，就係話美國呢個國家係咪真係能夠改變世界，為2026年帶俾我哋幸福呢？我好存疑。但係咁喎，阿特朗普佢嘅關稅政策同埋美國優先，你有冇睇到阿特朗普嗰啲新聞報導啊 ？America First， 我乜都係我美國優先。嗱，佢哋咁樣嘅政策，即係關稅同埋美國優先嘅政策咧，會繼續為全世界嘅經濟同埋生活帶嚟困擾啊！嗱，我哋係中國人啦，中國要喺呢個世界氣候突圍而出咧，我諗都仲需要好多努力，啱唔啱啊？唔係咁易啊，亦都唔係1年半載嘅事。喂，講下啲 AI 啊，講下而家啲科技啊，科技能唔能夠幫手拯救到呢個世界，將明天嘅世界變得更加好呢？大家睇唔睇到呢一張相喺邊度 cap 出嚟㗎？嚇？淘寶啊！呢個唔係人嚟㗎，係機械人嚟㗎。呢個淘寶你上去自己撳下，20萬人民幣買一個湊仔機械人。喂，而家可以買到㗎喂。OK， 你自己上去撳下。嗱，科技啊 AI 真係發達得好犀利，但係佢會對呢個世界有啲咩改變呢？嗱，我哋睇下啊嗱，呢個係騰訊，騰訊即係咩啊？騰訊咪即係微信咯，咪即係 WeChat 咯。騰訊就發布咗佢哋嗰個叫做小5機械人，能夠照顧老人嚇，幫佢哋攞快遞，即係攞嗰啲淘寶啦嚇，亦都可以自己接埋嘅。我問一個問題，點解騰訊叫呢個機械人做小5呢？點解佢哋叫呢個機械人做小5呢？即係唔係小3，唔係小4，佢係小5嚟嘅。我哋睇條片好嗎？唔該。嗱，睇下呢條片咧，你見到呢個機械人咧可以照顧老人家嘅喎。好，唔該。可以推輪椅喎，唔係講笑嘅喎。嗱，佢喐得好靚嘅噃，可以去攞快遞喎。啊，並且咧佢可以扶起個老人家坐輪椅喎。跟住咧用佢嘅偵測。睇路喎，佢行樓梯都得。啊，最厲害佢可以自己接埋，你擺喺床下底都可以。好，各位睇多一條片好嘛？家用嘅煮飯機械人。好，我條片嗱，我唔係講笑嘅各位。咁樣煮飯都得。好，再睇下呢一個美麗嘅女士係機械人嚟㗎。
佢將啲皮膚啊，將啲手腳裝上去，但係裏邊係機器嚟㗎，19.9萬，即係20萬。各位，機械人 AI 好似乜都掂，越嚟越掂係嘛？係咪越嚟越犀利啊？咁人力市場會變成點咧？咩叫做人力市場啊？即係話而家律師、醫生做手術嘅都可以唔使人，係可以機器。服侍老人家嘅機械人都已經出咗嚟啦。各位，喂，遲啲讀幾多書都好難揾工做喎。頭先嗰啲400萬、500萬，將來點算呢？我認真嘅喎，各位親愛嘅朋友，2026年同埋以後嘅世界呢，我估計係會變得更多眼淚，同埋更加無可奈何，呢個係事實嚟嘅。咁今日我哋講曙光，前面一年我哋有啲咩希望呢？我問一個問題先啦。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嘅人生仍然係好快樂嘅，仍然係好充實嘅，係好充滿希望嘅，我恭喜你啊，好唔好啊？呢隻小狗開心唔開心啊？但係如果你嘅人生充滿咗一啲情緒，包括掙扎啦、掛心啦、心沉沉啦，甚至抑鬱啦，又恐懼喎，食唔落、瞓唔着，又孤單又無聊，又焦慮又自卑，又受傷又乏力又無助，咁你嘅下半世又點過呢？好驚奇啊！你哋唔好小看耶穌基督嘅救恩啊！我哋嘅人生真係可以遠勝從前。大家認唔認得？嗱，呢個係我啦。後邊嘅背景大家認唔認得係咩嚟㗎？宏福苑啦，即係好艱難。我上星期去咗大埔家，即係我哋大埔嘅教會咧，去探啲弟兄姊妹。我認識咗一位老先生，佢喺宏福苑咧有2個單位。唔好問燒成點先啦。佢話俾我聽，嗱，呢個老先生咧，我哋喺宏福苑嘅平台嗰度咧識佢嘅。佢自從燒咗之後，佢就搬咗去荃灣住，即係安置咗喺嗰度，搬咗去住啦嚇。咁佢每日都仲翻去大埔，去睇翻下佢自己間屋，去到嗰度再睇翻下嗰個嘅環境，佢好傷痛。咁我哋喺平台認識佢，咁咧就請佢嚟聚會。佢後來信咗主，佢話俾我哋聽，佢以前跟佢啲做生意嘅 partner 去日本，住喺間寺廟裏邊，聽嗰啲僧人講咗10日經，但係佢毫無感覺。但係佢喺我哋聚會中間，佢一路聽，佢嘅心有安慰，喊咗2暈，跟住跟我哋祈禱咗2次，決心信主耶穌。我問佢：你而家有啲咩改變啊？佢話：我個心平靜咗，同埋佢好似少珍一樣，少珍姐一樣。我好期待星期日快啲嚟到，呢個就係佢人生嘅改變。各位，今日我哋祝你新年快樂，事事勝意，身體健康，樣樣順境，得唔得啊？得。但係有冇力先？得唔得先？頭先阿趙珍姐講，佢拜咗58年，佢嘅結論係乜嘢啊？呃神騙鬼。喂，如果你所信嘅神嘅係假嘅，睬你都傻啦，仲跟嚟做乜啊？但係如果我哋要知道，我哋嘅人生要需要回歸到去呢位真嘅神嗰度，我哋先有真嘅平安、真嘅幸福。如果我哋所信嘅主耶穌真係嗰位創天造地嘅主宰咁巴閉，佢真係嗰位獨一嘅真神咁信得過嘅話，如果耶穌真係能夠改變我今生同埋永恆嘅話，如果佢真係真嘅，咁咪要點啊？
就信呢位主耶穌到底咯。各位親愛嘅朋友，我認真嘅，係真誠嘅，希望你繼續好認真嘅聽下耶穌基督嘅福音，佢絕對能夠改變我哋嘅人生。我好認真㗎，志全交俾你啦。今日嘅題目係咩啊？係啦，2026身處光啊，係啦。25年就嚟過啦，26年就嚟。好多時咧，每一個喺新嘅一年咧，都會有一啲新嘅想望。我自己都有嘅。咁但係咧，事後諗翻咧，即係而家25年啦，諗翻25年頭嗰陣，自己想話點咧，好多時都係做唔到。係啦，都唔知點解嘅。好多時有啲可能啲客觀嘅條件啦，或者有啲自己個人嘅限制啦，令到你想變好、想做好，都唔係咁容易嘅喎。咁咧，當我諗到呢度咧，我諗起一個經典嘅對白，《無間道》。你留意下一陣間阿劉德華講啲咩咯喎？好，唔該。我以前冇得揀，我而家想揀翻做好人。你會唔會冇得揀？你想唔想做好人？個個都想做好人㗎啦，但係劉德華喺個戲入邊，所有做好人都唔得。令我諗起咧，其實好多時真係可能唔止3無添啊，可能4無、5無人士，無奈啦、無力、無助，或者再加好多個無添，我都唔打咁多。好啦，咁究竟有邊個可以幫到我脫離呢個3無嘅狀態啊？呢個主耶穌幫到你。你諗翻頭先，好多哥哥姐姐嘅見證。老實講句，佢哋真係嘅食鹽多過我食米。佢哋嘅人生經歷一定比我豐富。咁但係咧，聽翻頭先佢哋嘅見證咧，佢哋未信主之前都有好多限制，都係好多唔開心，都好想轉變，但係靠自己做唔做得到嘅？唔能夠100% 做得到。但係信咗主之後，你睇佢哋而家開心咗幾多，喜樂咗幾多？正如少珍姐所講，我拜咗58年祖先都幫唔到佢，但係而家幾開心，真係每個禮拜日差唔多最早到嗰個，我都做唔到。即使我住得咁近，真係㗎，主耶穌先幫到你。但係有啲人可能咧，即係好似我啲學生咁，好中意拗。今日點啊？我覺得我自己過得好好喎，我唔使轉變，我唔需要轉變，我覺得靠自己都搞得掂。嗱，我都係咁講啊，即係頭先阿志豪哥所講。如果你覺得你過得好好，你今日過得好，你覺得自己聽日都會過得好，出年都會過得好，咁真係要恭喜。但係如果唔係咧，今日點咧？嗱，俾少少時間我想話俾大家聽，你信咗主，除咗能夠令到你會過得好之外，主耶穌仲會將更加多嘅嘢俾你嘅。俾多少少時間我忍耐一陣啊，繼續聽我講。你覺得人死咗之後係咪會一了百了？我見到好多人都擰頭，因為佢哋會知道咧，人唔係淨係得今生。佢哋可能聽過有來世啊，或者聽過有天堂啊、地獄啊呢啲詞語，都會知道咧，人唔係淨係得今生嘅。咁既然人唔係得今生，咁我哋要為將來諗一諗嘅咯喎。你想你嘅永遠會唔會喺呢度過啊？我諗你都估到呢個係天堂嚟嘅。你想唔想你將來喺呢度過？我估到你應該係地獄嚟嘅。係啦，咁咧根據聖經，頭先講天堂先啦，我先講好嘢先。根據聖經喺天堂咧，黃金街、碧玉牆啊、珍珠城門等等等等，即係好靚嘅，靚到咧
根本我都諗唔到，唔係咁樣講，靚到咧係超過我所諗嘅，所以我揾唔到幅圖，太靚啦嘛，揾唔到啊！但係呢啲都係硬件，我哋講埋軟件。喺天堂上邊生活嘅人，冇悲哀，冇哭號，冇疼痛，眼鏡唔使戴，假牙唔使裝，頭髮都會好多。喺裏邊嘅人只會有快樂嘅笑容，開開心心咁過活。你講啊？我講冇乜力啊！我講我咁咧喺我哋教會嘅 YouTube 頻道咧有一段短片啊，係啊，擁抱盼望一段短片。咁咧有一個姊妹咧，佢喺臨終之前咧，佢做咗一個見證，佢分享翻佢上過天堂嘅一啲嘅經歷，係啦。咁我先播俾大家聽一聽先，係啦。好，唔該影音嘅弟兄姊妹。13個張，13個張，下一張，應該我咁，唔好意思啊。瞓覺嘅其中咧，突然之間係呼吸住瞓覺，突然間第三個，咦第三個，個空氣好靚好相似。個天堂咁樣係美好，即係唔係地上嘅新鮮，跟住就發覺好似個人飄咗上去，咁我就問：老公，我唔死咗啦！我就話：撐住啊！我就我撐住，跟住咧一上到去就見到好多張影像，結婚嘅見證啦，笑到咧好開心。同一時間喎，就見到爸爸媽媽細個時啊，去沙灘玩啊，影相好開心。小朋友見證啦，跟住咧我就見到家姐啦，幾個姊妹啦，我就同佢哋講：你哋唔使掛住我啊，呢度好靚啊，好舒服啊，係吸住空氣咁樣翻上天家嘅。估唔到咧，唔死都死得咁舒服嘅喎，即係真係有呼吸地走咯，好舒服，好舒服嘅，冇痛苦，冇痛苦嘅，完全咧好開心，所以就變到天堂嘅現象咯，好光環，好光明。我仲點解死都死得咁舒服嘅？好似投注氣咁。之後咧，我就驚啦，我老公喊到好緊要，返嚟咯喎，撐住啊，返嚟啊！跟住仲傻嘅喎，唔返啦，太靚啦，太舒服。天堂真係好舒服，即係頭先嗰段呢片短片咧，即係令我印象好深。天堂真係一個即係死都唔肯翻嚟嘅地方。嗱，咁咧講完天堂，為咗公平起見咧，咁我都要講下地獄嘅，係咪？咁咧亦都係根據聖經記載咧，地獄係一個咩地方咧？太多文字啦，唔講啦。簡單啲嚟講，地獄咧就係一個火，火又唔會滅嘅，你就會喺嗰度居住落去。咁咧，啱啱最近雲福苑火災啊！有一段新聞咧，我好擺我心。我想問下大家，在座嘅除非你係消防員啦，或者你係經歷過火災啊，你感唔感受到其實一個火災現場嗰個情景係點嘅咧？嗰個溫度係點嘅咧？我梗係唔希望你經歷過啦，即係除非你係消防員嘅啫。但係除非消防員都希望唔使去救火咁慘啦。呢段片好擺我心，其中一句咧，佢講到，即係有一啲嘅人士咧係失蹤咗。咁點解會失蹤咗嘅？
段片會有答案。好啦，有麻煩影音嘅去播一播段新聞先。警方災難遇害者辨認組人員進入最先起火嘅黃昌閣同黃新閣搜索，喺黃昌閣再發現多8具遺體，死亡人數增至151人，當中39具遺體仍然有待辨認，有大約30人仲未聯絡到。警方話目標3個禮拜之內完成調查工作。黃昌閣閣係第一等大樓咧係起火嘅，亦都係較遲熄滅嘅，所以喺入邊嘅環境係非常非常之惡劣，滿目瘡痍，有部分嘅遺體咧係殘缺不全，甚至係燒成一啲灰燼。因為有啲遺體咧已經係變成灰燼啦，所以咧我哋都唔排除咧最後咧未必能夠將所有失明人士係帶翻出嚟嘅。好，唔該。真係㗎，原來喺一個咁熱嘅環境，人真係會變成灰燼。如果你諗翻喺地獄入邊，係有不死嘅蟲咬，亦都有不滅嘅火。但係咧喺地獄咧，我咁話你聽，我真係唔希望你落地獄啦。但如果墮咗去嘅話咧，你又唔會好似灰燼咁燒咗佢喎，你會永世喺度忍受住呢個不滅嘅火。咁令我諗翻起咧，呢幅相咧係講緊911事件。我都唔記得幾多年啦，即係美國911事件嗰陣，咁個飛機撞埋去世貿大廈。咁當時咧有記者影到啊，有一啲人咧喺個大廈嗰度，應該好高啦，跳咗落嚟。即係如果你上網咧，你打墜落的人或者 Falling Man 咧，會有啲相俾你睇。點解啲人會跳落嚟啊？佢哋知道死緊㗎，但係咧佢哋寧願跳落嚟，好過喺個火災現場，因為太熱、太難忍受啊！寧願死咗咁樣，即係跳落嚟跌落嚟咁樣死法，好過喺個火場入邊度死嘅。所以我再問翻大家一個問題：你想你嘅永恆喺邊度過？呢度定係嗰度？我相信嗱，我唔知大家點諗啊。但係如果俾我咧，我一定會揀喺天堂嗰度過。冇人即係唔好講嗰句咩？我不入地獄，誰入地獄？冇人想入地獄㗎，唔好去啊！個個都想上天堂。如果真係有一張天國通行證，你可以買到嘅，邊個想要？想要嘅舉手。係，多謝大家，我哋冇夾過㗎，真係㗎。如果真係我能夠揸住呢張通行證，一定可以上到天堂。我相信每一個都願意花任何代價去買。嗱，我話俾大家聽，其實呢張通行證唔使買嘅，只要你冇罪。你冇罪嘅話，你就能夠揸住呢張通行證，你死咗之後可以上天堂。你聽完我講之後咧，你可能會話：哇，咁我掂啦，我一定上天堂，因為我冇案底。如果我係警署申請良民證去移民，我一定申請到，我冇案底嘛。但係唔係話你冇案底就代表你冇罪咧？咁我哋先講一講咩叫罪咯。殺人放火、打家劫舍、偷呃拐騙，呢啲係罪，我相信大家都會理解。但係你可能會犯過呢啲嘅喎，自私啦、小氣啦、嬲人啦、中傷人啦、講人是非啦、督人背脊啦等等，呢啲都係罪嚟嘅喎。簡單啲嚟講，你夠唔夠膽講？你有冇做過一啲虧心事？你做咗有冇做過一啲你做咗唔敢俾人知，你做咗唔敢同人講嘅嘢？如果你有做過嘅話咧，
你都係犯咗罪。咁你犯咗罪嘅結局會係點呢？喺聖經希伯來書9章27節嗰度咁樣講：按着定命，人人都有一死。當然啦，人人都會死，但係死後且有審判。而喺聖經另外一個章節，羅馬書6章23節咁講：罪嘅工價乃是死。即係話，當你犯咗罪，你死咗之後，你就會有審判。你犯咗罪，你審判嘅結局就要落地獄，就係頭先嗰度有不死嘅蟲，有不滅嘅火，你永世都喺嗰度。其實地獄唔係神嘅本意嚟嘅，因為我哋所信嘅神係光係愛，但係因為你犯咗罪，咁所以咧你同神隔絕咗，有一埲罪嘅牆隔絕咗你同埋神之間嘅關係，你感受唔到神嘅愛，你享受唔到神嘅光。喺聖經以賽亞書59章第2節佢咁樣講：但你們嘅罪孽使你們與神隔絕。正因為你同神隔絕咗，所以你感受唔到神嘅愛，享受唔到神嘅愛。你犯咗罪，真係唔好意思，你要落地獄。你所得嘅就係不滅嘅火、不死嘅蟲，不斷咁去受折磨、哀哭切齒。最慘嘅就係絕望，個望字唔記咗。好啦，當我講到呢度，我想先請一位姊妹驗圖，先唱一首詩歌《永生不是奢望》。咁究竟永生係咪真係奢望嚟嘅咧？我係咪真係犯咗罪我就得唔到永生咧？我想先請驗圖唱首詩歌先，跟住先我再繼續分享。唔該，驗圖。
靠主歸家心沙放，與主相親心釋放，永生得享心向往。好多謝驗圖。永生唔係奢望，因為神真係唔想我哋因為犯罪而落地獄。咁所以咧，神用咗一個方法，就係一個代替嘅方法。譬如聖經約翰福音3章16節，呢節聖經好多人都聽過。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咩意思呢？用呢幅圖可能會容易啲去解釋。十字架代表主耶穌，呢幾個就代表未信主之前嘅我，亦都係代表可能你未信主嘅你。我哋每一個唔多唔少都孭咗一啲嘅罪，但係只要我哋將啲罪交俾主耶穌，咁我哋嘅就會變咗冇罪，而主耶穌就為我哋承擔咗罪嘅刑罰。喺聖經以賽亞書53章6節咁樣講，耶和華即係天父啦，使我們眾人嘅罪孽都歸在他身上。只要我哋願意接受主耶穌做我哋嘅救主，我哋就將我哋嘅罪交俾佢，而主就為我哋嘅罪去承擔晒罪嘅刑罰。喺聖經裏邊，佢描述咗主耶穌釘十字架嗰陣嘅一啲嘅情景，俾人吐口水啦，俾人掌摑啦，呢啲都係好侮辱嘅一啲嘅行為。但係主耶穌為我哋承受晒。主耶穌為我哋受羅馬兵丁嘅鞭打啦，鞭到咧，有人咁形容，好似係牛耕過嘅田一樣，即係背脊爛晒，好痛楚。唔止個背脊，當時嘅士兵為咗要戲弄主耶穌，佢將一啲有刺嘅荊棘翹落佢個頭嗰度，因為主耶穌係王，啲羅馬士兵就諷刺佢，王要戴皇冠嘅喎。咁於是為咗啲荊棘扮成個皇冠，揦落主耶穌個頭嗰度。你俾針吉，你都會覺得痛。你諗下，如果俾咁長咁尖嘅荊棘箍落個頭度，嗰個痛楚可想而知。唔止啊，釘十字架即係咩意思啊？就係用3口釘將主耶穌釘喺2塊木上邊，一口喺左手，一口喺右手，第3口2隻腳搭埋一齊釘落去。有冇試過俾釘過，或者俾針吉過？你諗下會幾痛？諗都諗到。唔止喎，釘完之後將成個十字架升起。咁主耶穌一個成年人85、6磅啦，我估佢嘅重量就喺晒3口釘嗰度。當主耶穌一呼一吸，傷口再次被抹開，啲血繼續嘅流，個頭亦繼續咁流緊血，背脊仍然都係爛晒流緊血。你諗下嗰個情景係幾咁痛苦？點解主耶穌要為我哋受呢啲嘅痛苦啊？就係因為佢替我哋嘅罪嚟到去受呢個刑罰啊！主耶穌係神嘅兒子，佢冇罪，但係因着愛我哋，為我哋嚟到地上承擔我哋嘅罪。犯咗罪要受刑罰，理論上受刑罰應該係我，因為罪係我犯嘛。但係主耶穌因為佢愛我，所以願意為我承擔罪嘅刑罰。只要我願意接受佢做我嘅救主，主耶穌知道自己臨死啦。喺十字架上邊講咗一句：成了，搞掂。搞掂咩啊？搞掂罪嘅問題。因為主耶穌
為我哋嘅罪死咗啦。但係更加寶貴嘅，因為主耶穌係神嘅兒子，死亡唔能夠拘禁佢，所以主耶穌死咗之後，第3日從死入邊復活咗。佢個墳墓係空嘅，因為活人唔會喺個墳墓入邊噶嘛。主耶穌係神嘅兒子，死亡唔能夠拘禁佢，所以佢先能夠復活。喺聖經約翰福音11章25節嗰度咁樣講，耶穌說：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我哋所信嘅主，真係嗰位使人有盼望嘅神。我哋藉着依靠佢，使嘅人生真係會有曙光。頭先好多哥哥姐姐佢哋嘅見證都可以睇到，信咗主之後，有嘅就會係豐盛嘅生命。係啊，咁多位親愛嘅新朋友，你可以問下邀請你嚟嘅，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生命故事話俾你聽。真係有得揀嘅。而家你好似就係一個人咁樣，喺個十字路口，向上嘅就一個盼望嘅路，上天堂嘅路；向下嘅就一個絕望嘅路，永遠落地獄嘅路。你會點揀？嗱，喺個人生咁重要嘅問題，我承認你一定要啲時間去諗，好正常，因為影響你嘅生與死噶嘛。但係我想講，今日風平浪靜嘅日子唔係必然㗎。或者簡單啲嚟講，今日唔知聽日事。點解我會咁樣講咧？我想分享我自己嘅少少嘅經歷，係啦。咁咧話説，23年10月12號，我生日嚟嘅。我家姐嗰陣喺加拿大，佢俾咗個 WhatsApp 我，係啦，內容就係咁啦。我好開心㗎，我家姐喺加拿大啊嘛，因為佢記住我，即係喺加拿大應該嗰陣係10月11號嘅啫。係咪？佢記得我生日，所以一朝早唔知睇唔睇到啦，8點03分俾咗個 WhatsApp 我。咁我嗰日繼續翻工啦，跟住到晏晝我又收到個 WhatsApp，強哥係我大姐夫，麗姐即係我大家姐啦，話我即係呢個係我妹俾我，收到消息我大家姐腦出血，入咗醫院。佩倫就係我個外甥女啦。即係嗰陣我大家姐陪緊我外甥女喺加拿大，咁呢個外甥女就陪住我家姐啦，喺入醫院。我收到呢個消息，我都唔知有咩反應。朝頭早先至收到我家姐親自嘅 WhatsApp 祝我生日快樂，到晏晝收到我妹嘅消息，話我家姐入咗醫院，我都唔知做乜，有啲咩可以做，唯有叫咪祈禱咯。將呢段信息話俾我家團嘅弟兄姊妹聽。咁我祈咗禱之後咧，其實我心係定咗，因為我知道我所信嘅主，亦都係我家姐所信嘅主，佢係會掌管一切。嗰個結局係點咧？結局就係1個鐘頭後，又另外一段 WhatsApp 繼續我阿妹 send 俾我啦，冇得救。腦出血太嚴重，冇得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商討下啲器官捐俾邊個。呢度係3點，晏晝3點。其實同我朝頭早收到個 WhatsApp，只不過相差7個鐘，一日都冇。即係唔好講話今日唔知聽日事，真係啊！咁短嘅時間，我就同我家姐已經喺地上邊。再冇得見啦，只有喺天上邊見。因為我知道我家姐信咗主，我亦都信咗主，我會同佢喺將來喺天上邊會再見。呢個就係俾我嘅依靠。即使遇咗啲咁突然嘅事，你諗都諗唔到嘅事，但我有確據，就係我所信嘅主，佢俾我嘅確據。嗱，我講
自己嘅經歷係想話俾大家聽，你嘅人生如果有 take two， 可以再嚟過。首先你點揀？你揀上天堂啊，定落地獄啊？呢個係你自己揀，我哋冇人能夠逼你。但我想帶多一個問題，你幾時揀？真係嘅，邊個能夠掌管明天？你得唔得？我唔得，你唔得，只有天上嗰位得。咁所以再出過呢幅圖，而家俾你揀，你想揀向上邊上天堂盼望之路，定係揀下邊落地獄絕望之路？如果你想揀嘅係上天堂嘅路，我點做啊？首先你要悔改，你要喺神面前、喺主面前承認自己有罪，跟住你要接受主做你嘅救主。喺呢度約翰福音1章12節係咁講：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賜他們權柄作神嘅兒女。只要你願意接受主做你嘅救主，你就能夠上去天堂一個盼望之路。咁多位新朋友，真係㗎，信咗主，令到你嘅今生會有喜樂、有盼望、有平安。頭先好多哥哥姐姐佢哋嘅生命故事話俾你聽係真嘅。並且信咗主之後，你嘅死咗之後，你會去邊？你會有確據。我哋所信嘅主絕對可靠，冇人會呃到你，佢哋唔會呃你。好啦，如果你願意喺呢一刻接受主做你嘅救主，你可以跟我做以下嘅祈禱，話俾主聽，而家我願意接受你，我願意悔改，我願意接受你。真係㗎，好希望喺呢一刻，你願意打開你嘅心，真誠嘅祈禱，因為今日真係唔知聽日事，機會過咗，可能未必會再有。如果你願意呢一刻接受主做你嘅救主嘅話，你可以跟我祈禱，你口講又得，你心裏邊講又得，只要出自真心，主係會聽到。好，而家我會講一句，你願意接受佢做我嘅救主嘅，你跟我講一句。主耶穌啊，感謝你愛我，為我死，替我受咗罪嘅刑罰。現在我接受你嘅救恩，求你赦免我所有嘅罪，求你賜我力量過豐盛嘅新生活。誠心祈禱。如果你有跟我祈禱嘅話，恭喜你，你已經即係將你嘅罪交晒俾主，你會有嘅就一個豐盛嘅生命，好多好嘅嘢等緊你。你可以同你邀請你哋嘅弟兄姊妹嚟到去傾下，真係㗎，佢哋唔會呃你，我哋每一個都唔會呃你。信咗主之後，你會有好多好嘅嘢等緊你。2026年，你會有燦爛嘅一程。好啦，咁我嘅分享去到呢度啦，我將支咪交翻俾司儀啦。好，咁啊，多謝志全弟兄、志豪弟兄嘅分享嘅信息，再次多謝各位今日抽空嚟到呢一度。咁返教會咧，除咗聽關於耶穌嘅事咧，我哋都有啲活動嘅，就係逢星期二咧，我哋有個拉伸班